大家好啊！咁今日我呢個勞力士頻道呢，咁啊又再想簡短講一講翻呢。咁啊 TVB 啦，咁就佢哋出咗個聲明咁啊回應啦。咁我又咁啊歸納咗一啲網民嘅意見啊，咁啊又講一講咁樣啦。咁啊另外當然我亦都想再又講下 Gigi 啦。咁啊首先啊講一講咗阿 Gigi 先啦。咁啊先再次祝Gigi 嚴明熙咁啊生日快樂先啊！咁啊，希望佢咧就身體健康，同埋呢個大紅大紫咁啊。咁啊，都見到Gigi 咧喺生日嗰日咧就咁就分享咗好多佢嘅相啦，啲生活嘅慶祝相啊，嗰啲照片啦。咁啊，佢啲相咧咁啊，真係盡顯佢嘅性格啦，真係個人好真實啦，即係好多網民粉絲都話，哇，真係呢個冇架子啊，即係好反映到Gigi嗰個即係搞鬼嘅性格啦。即係之前永遠佢分享嗰啲生活照咧，都係即係好真嘅，即係唔做作嘅。咁啊，所以好多粉絲網民都好鬼中意嘅。咁啊，所以咧就短即係嗰個分享個 post 咧，個照片一出咗，其實即係都冇一日啦。咁啊，已經過萬幾個 like 啦，同埋咧就有成接近1000個一個留言祝福啦，已經係對佢嘅生日嘅祝福啊！咁啊，所以咧，再次凸顯到咧，即係一個藝人或者明星咧，能夠喺社交平台度咧，用真誠啦、真心啦，用即係唔會話扮嘢做作咧，同好多粉絲互動嘅咧，咁呢啲先至係會最能夠吸引到粉絲啦、忠誠啦，亦都會咁樣先至會不斷增加嗰個粉絲數啦。當然就咁呢啲一定就唔係咧，好似某大台嗰啲咁啦，就要中央管理咁樣下下都要人即係審批過先俾出街出 post 嘅，咁呢啲就冇咗意思啦，係咪？即係機械式操作嘅，咁即係好呢個公關式咁操作，咁就冇意思啦。咁即係同個啲粉絲啲人可能真係同個 AI 傾緊偈咁解嘅啫嘛，係咪？同個 AI 互動冇分別啦，咁樣咁不如揾個 AI 嚟管理好過啦，係咪？個社交賬號。咁另外咧，其實Gigi咧已經喺早幾日咧已經預早同佢哋啲即係 fan 級啲粉絲咧已經喺個酒店度慶祝咗噶啦，已經咁我都見到好多靚相啲片段都分享咗出嚟啦。咁現場都好熱鬧啦，有成好似話都有成500個粉絲啦。咁所以都現場好多人出席啦。咁好似話都嚟自有好多唔同嘅海外地區嘅粉絲都有嚟到喎，即係包括可能內地又有啦，可能馬來西亞嗰啲都有啦。咁而且Gigi亦都打扮成有2個造型啦，一個睡衣 look 係嘛，一個就機師 look 係咪？咦，最搞笑我見到咧就呢個生日會咧就請到周奕偉嚟做主持喎，都幾搞笑喎。我唔知周奕偉係咪而家仲喺TVB 度做嘅咧？呢個我真係唔係好清楚。佢係咪已經離開咗噶啦？即係我驚就如果佢未離開嘅話，我驚唔驚佢翻公司俾人照肺啫，俾大台即係話佢哇你做乜出席呢個生日會咁樣？咁你知噶啦，大台不嬲都好霸道噶嘛，呢啲嘢好小氣噶嘛，分分鐘真係唔俾噶嘛，係咪？我記得Gigi好似每一次生日會都有唔同嘅司儀主持都有嚟噶喎，好似第一年我記得有一年就阿森美啊嘛，係嘛？另外再有一年我唔記得咗係邊個，我都嗰個我唔係好記得啦今年就周奕偉係嘛？咁非常之好啊！咁希望以後每年都會有一個咁嘅生日會啦，再咁就每年都同啲粉絲可以咁熱鬧咁慶祝啦。咁咧講完個生日會咧，咁我知道Gigi咧今個禮拜六4月11號啦，就係嗰個會出席澳門嗰個微博之夜嗰個表演啦，嗰個演出啦。咁應該當晚個嘉賓陣容都好鼎盛啦嚇。咁就應該預計Gigi都將會係演唱呢個新歌風雷噶啦，應該都冇錯噶啦。咁先祝Gigi順順利利啦。咁咧，我睇翻咧，好似咧咁啱咧，4月11號咧就係一個超級嗰邊嗰個頒獎禮榜好似有一個記招喺沙田新城市廣場嗰度嚟緊，咁就有好多即係入選嘅歌手啦，都會喺嗰日出席嘅。咁當然啦，咁啱就Gigi就唔得閒啦。咁我見到個名單就冇Gigi粉嘅，咁應該都係啦。咁大家係粉絲都知道噶啦，因為嗰日Gigi已經去咗澳門啊嘛，去咗澳門梗係出席唔到啦。
咁啊，當然仲有好多歌手其實都冇出席嘅，我見到就好似MC 啊嗰啲啊，華納嗰扎都仲有唔少歌手係冇去嘅，好似就。咁當然啦，有啲黑粉就即係好白痴好傻仔咁樣啦，佢見到個名單冇啊支持喎，咁啊覺得好出奇咁樣喺度話啊冇邀請咩，咁啊佢哋可能梗係唔知啦，咁啊因為支持一早就唔得閒啊嘛，咁傻成班都傻仔嚟嘅，即係啲黑粉就係乜嘢都有得講噶啦，係咪？即係成班白痴咁樣，成日咁關注啊支持啲嘢，即係我心諗你擔心下你哋偶像第日點先啦，而家佢偶像大鑊啊嚟緊嗱，而家我就。即係會講一講啦，就係關於 TVB 嗰個聲明啦，同埋咧嚟緊，即係我估計咧就喺 TVB 嘅藝人啊，嗰啲同埋嗰啲歌手啦，包括就嗰啲咩星夢啊、中年嗰啲嚟緊咧，我睇嚟佢哋都有排驚有排大鑊啊！咁首先TVB 嗰個聲明咧，我相信大家喺網上都睇咗㗎啦，係咪？咁就我就唔多長解啦、長講啦，咁大家都有興趣自己睇啦。咁咧其實最主要咧，我想講一啲重點嘅啫。就係咧好多網民咧就都已經講咗出嚟啦，有啲 point 就我都想講一講啦。咁首先個聲明度咧同埋嗰個即係620啦，佢其實咧佢哋所表達所講嘅咧就冇完全去否認到咧嗰個即係嗰個東周刊或者係嗰個媒體嘅一啲報導啦。即係大家睇個聲明都知佢係冇完全否認㗎，只係話咧佢哋嗰個報導咧唔係完全啱晒咁解啦。主要講出就係佢唔係完全啱晒，可能即係有啲都啱嘅，但係咧就其實當然有啲可能又唔準啦。佢話即係首先呢個係重點啦，即係人哋唔係完全老作完全全部都係老屈你先啦。即係唔係？如果係嘅話，佢一早就話呢個完全係冇呢件事發生啦，係咪？佢已經講到明，就一定會話完全呢件事係捏造嘅咁樣啦，係咪？咁另外記者亦都有問過陳偉啦，呢位藝人，咁亦都陳偉亦都有承認啦，即係佢都話有收到咁嘅通知過嘅，即係但係咧就可能即係實質嘅細節點樣執行點樣詳情咧即係成個政策係點咧，究竟點樣行咧，就未完全清楚咁解啫。咁當然啦，而家媒體咁樣咧就鋪天蓋地咁報導咗出嚟咧，咁一定係有一啲藝人不滿噶啦，咁就咁先至爆料俾記者嘅啫。如果唔係無啦啦啲記者點會知道有單咁嘅嘢你哋啲內部公司嘅 policy 係咪？就係有啲藝人想利用啲報刊記者，即係爆出嚟，俾啲壓力佢哋管理層俾 TVB 嗰班高層，等佢哋咧就可能即係唔好話咁嚴厲先，可能即係改少少，可能會微調少少嗰個 policy 先啦，係咪？咁咧好多網民都話咧，甚至乎好多即係都有講呢單嘢嘅 KOL 咧都話咧，其實就應該行嘅點都會行噶啦，爭在佢而家咧佢點樣去即係佢管理即係佢點樣係咪真係強制定係點樣執行咁解嘅啫？或者話佢管理到你嘅程度係點咧？究竟係咪即係而家咁樣會唔會佢哋縮一縮就唔使你交晒成個密碼出嚟定點咧？但係我相信咧，就監管就點都會監管下噶啦，點都有一定程度上，就係去到咩 level 程度咁解啦，即係完全佢可以干預你即係定係點啦。咁所以咧嚟緊咧都係要觀察下多方面嗰啲藝人嘅動態啦，尤其是即係某幾位嗰4位啦，上次提嗰4位啦，究竟係咪真係會俾人雪藏或者個曝光大減咧或者又會唔會陸續其他藝人都可能會係咁咧？即係突然間消失咗，甚至乎咧有好多咧就已經又話離巢啦，即刻又話離巢唔續約啦咁樣咧。咁呢啲嘢睇慢慢觀察之後個情況發展就知㗎啦。大概佢而家呢個點樣執行管理法就係咪？但係我相信咧點都對佢而家大台咧有一定嘅影響嘅嗰個即係嗰個聲譽或者係嗰個氣氛一定會有一啲新人咧，原本想可能入嚟嘅，咁都可能第日咧都諗清諗楚啦。可能有啲人諗住參加港姐又好，參加你啲歌唱比賽都好，可能突然間咧唔知你會唔會可能佢個新合約度，即係一參加就有啲咁嘅聲明或者有啲咁嘅條款咁我相信好多人突然間就會咁樣因為咁而卻步啦。但係咧即使咧日後咧，我而家都唔知佢個中央管理係點啦，即係有又好冇又好啦。咁但係咧，亦都有網民提出咧，咁肯定咧 TVB 以後咧對一啲咧嚟緊將會唔續約嘅藝人咧，
或者歌手咧，一定係會好嚴格咁處理噶啦。即係可能會更加提早好多時間同你傾續唔續約啦嚇。即係如果佢係想你留低嗰啲藝人啊，咁啊如果你真係諗下先啦，或者係拖下先，唔諗住唔續約嘅，咁咧相信咧有啲人話咧，可能咧成個 TVB 嗰個而家佢開始會雪藏你嘅時間咧，會更加提早啦，亦都更加耐添嘅。分分鐘加埋嚇，如果你真係完約之後啊，真係佢有一個條款咧，嗰1年之內你都唔可以即係喺社交媒體啊或者呢啲佢自己操作啊，都係要交翻俾公司嘅。咁咧，如果加埋咧，咁啊隨時個雪藏期咧變相咧就可能有成3年咁多啊，隨時有。即係話嚟緊新嗰集，可能嚟緊啊！如果你話唔續約啦，咁加埋，可能前後各由開始同你傾續約，到你完約，可能呢個 total 嘅年期隨時有成3年咁長添啊！咁啊，呢3年時間咧，唔單止係冇工作啦，冇任何媒體曝光啦，即係包括自己電視台啦。咁啊，可能連你所有嘅社交平台咧都冇得曝光嘅啊！自己又唔可以亂出 post 啦，可能佢又唔批你啊，出個 post 佢都可能要過問啊，或者唔俾你咁做。咁變相咧，你簡單嚟講咧，你基本上係3年完全喺任何嘅網上媒體或者係電視都係完全消失晒嘅，冇任何曝光嘅。咁啊，變相其實咧都同你退圈冇分別啊，即係個藝人退圈冇分別啦，呢3年啊。咁所以都幾大鑊噶嚇，其實咁呢件事對於任何一個藝人嚟講都好大鑊啊！如果有幾年時間完全消失咗喺一個熒幕上嚇，或者喺網上啊，咁所以咧啲網民覺得咧，其實咧即係大台啊擺明咧就即係超霸道啦，用一招好毒嘅招數啊！咁啊逼你啲人咧，如果你真係你如果唔選擇喺我公司度做啊，你只能夠選擇嘅咧就係一係咧就退圈啊，一係繼續留低咁解啊！但係咁做即係變相叫你喺度打工打一世咯嚇，叫你簽一世咁樣咯嚇，你唔可以走咯。咁但係即使你願意簽一世都好喎，你真係諗住好啦，我唔走噶啦，我好忠心嘅，都唔代表大台一定會即係俾好多嘢你做嘅喎，唔一定話捧你，或者甚至乎佢都有權説你嘅喎嚇。就算你簽佢成世，佢覺得你可能捧極都唔起嘅啊，都唔值嘅，咁就完全可能就放棄你，一樣可以照説你嘅喎。所以咧，簡單啲講，日後咧只會個條款咧越係偏向咧係對即係大台有利噶啦，一定係咁噶啦。即係除非大台主動同你提出解約咯嚇，即係除非佢話佢唔要你咯，咁咪得咯，係咪啊？除非係咁嘅啫。如果唔係咧，你日後咧想走咧，我相信都幾難啊。咁啊，所以咧一班藝人啊嗰班我都覺得而家佢哋都好大鑊啊。TVB 現役嗰班續咗約嘅，尤其是啲新簽咗長約嗰啲。咁所以咧嗰啲 TVB 嘅盲粉啊，或者啲黑粉咧，唔好咁開心啊！呢啲事情咧隨時就係發生喺翻你哋自己偶像身上啊！呢啲隨時就係你哋成日咧就去唱衰抹黑其他人而招致嘅啲報應啊！對你哋嘅偶像而家所以任何嘢都係話咁話噶啦，即係他朝君體也相同啊！第二日睇下你哋偶像如果想走嘅話，又唔知佢哋算唔算反骨啊？係咪？到時佢哋俾人雪幾年啦，雪就唔好喺度喊啦，真係。咁同埋咧，大家都有網民留意到某一位KOL 咪成日都好中意撐 TVB 嘅，盲撐嘅某位爺爺咁咧話佢最近咧都冇出過任何片或者 post 咧去幫佢嗰位主子去反駁啊嘛，係咪？平時佢一早就出咗 post 反駁晒啲人噶啦似乎連佢都好似對呢件事咧好似有啲被動唔係好敢講咁喎，似乎都可能真係都知道裏邊有啲嘢係發生緊啦，可能就咁點都好啦，咁後續係點咧？發展成點咧？咁慢慢再觀察下得噶啦，大家其實就睇多啲唔同嘅藝人嘅動態，睇下佢哋會唔會有啲咩其他料爆啦好啦，咁今日先分享到呢度先，咁歡迎大家多多留言、俾 like 同訂閱好，拜拜。